弟兄姊妹平安。我等呢個時間咧等咗好耐嘅。其實我知道好多人都掛住我，咁其實我都掛住你哋。呢兩年咧都一路好似停唔到落嚟。雖然我叫做退休，不過舊年咧大家知啦，舊年我就2份工啦，咁就超過1份 full time 啦，我半份即係半職喺大角咀，半職喺天水圍，咁啊即係東奔西走啊，嗰種感覺咧就係頭3個月真係辛苦到不得了，咁就慢慢適應咗。咁今年咧好啲啦，天水圍我停咗，咁我就保持半份工。咁但係咧就因為我哋旺浸第一個分堂落滿啦，佢哋就即係一直幾年嚟咧，佢哋都冇牧師，而且同工不停咁轉啊，咁就所以其實前面2年，即係我未退休前嗰2年咧，其實已經幫緊佢哋1年6次幫佢哋派餐啊講道。咁到今年佢哋全新團隊都係同工都係出嚟1年2年咁，所以佢哋就嗌我。即係你既然有少少時間咧，咁你幫下我哋做顧問啦，咁所以我就即係今年其實係舊年2月開係啦，舊年2月開始今年2月開始咧，我就正式係擔起咗落滿浸信會嘅顧問牧師嘅位。咁其實我就唔係做顧問牧師嗰啲人嚟嘅，因為我係一種落水人嚟嘅，就唔係企喺上面指指點點嗰種。咁所以咧。就自不然啦，你做咗顧問咁睇到佢哋有需要，有啲時候我又會即係自己跳落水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知我係咁噶啦，咁我會自己跳落水，咁所以有時咧就會又加咗少少工作，即係唔係佢哋要求我，係我自己自動獻身嘅咁咧就今年相對我覺得比舊年咧好好多，我自己嗰個即係作息時間啊、休息啊、空間都多翻啲，因為正式我翻工翻3日嘅啫，一個禮拜係一個禮拜。咁如果我喺大角咀，我星期日翻咗教會聚會咧，我星期2、3、5嗰3日工咧，我仲可以扣1節嘅。咁所以相對時間嗰個走盞上咧係有好一啲。不過即係呢段日子，我又睇到即係神係俾我好多唔同嘅功課學習，一啲新嘅體會。因為喺大角咀咧係一個低收入，即係我哋係接觸一啲低收入家庭嘅。咁我哋要接觸啲後生嘅啲婦女啦，好似你哋而家做緊新福嗰班啦，有小朋友細細啦。咁另外我要接觸一班老人家，就多數係啲獨居老人，啲獨居老人、啲貧窮老人。有啲未必貧窮，不過就大部分都係住啲板間房啊，或者啲舊樓啊，凹凹凸凸嗰啲老人家。我喺呢2年，差唔多2年啦，我喺嗰度工作到明年2月咧2年啦。2年嚟咧，我接觸好多老弱嘅老人。咁我好記得我2年前咧喺呢度退休之前嘅長者日，我就講咗咧，我哋點樣即係教會嘅長者部要點樣面對嗰個即係 young old 嘅工作，就係咧一批我哋呢一批即係而家進入60。而呢一批咧，多數係一班比較知識水平高啦，環境比較好啦，好唔同嘅一班嘅活潑嘅長者。咁所以我知道咧，過去呢2年長者部就好努力做緊 young old 工作嘅。我知道發展得好快嘅，即係控制唔到咁快嘅。咁但係相對今年，我係想同大家去睇另外一種嘅角度。喺嗰個 baby balloon 嚇，我記得嗰年我俾咗一個 baby balloon 嚟睇，中間嗰個肥脹位咧就係嚟緊呢10年嘅肥脹位，就係由我呢一批到即係而家啱啱擲60啦，咁一路到我妹妹啊，到可能羅志強執事啊，你哋呢一批即係而家55嗰批上緊嚟啦嚇。咁但係喺呢個肥胖上面咧，仲有點啊？仲有一半人嘅喎，係咪？下邊一半，上面仲有一半嘅喎。嗰半係咩人啊？嗰半係老60到70係非常年輕嘅老人，係非常可以正常嚟講，你身體狀況正常咧，你係可以行得走得趯得啊！我而家慢慢地，但係我都落樓梯我都快過好多人嘅。但係咧，70後咧
75後咧，佢唔得咁嘅咯喎。有時佢今日好健康，聽日就可能有啲嘢唔得啊咁。咁75到或者70到80之間咧，你會見到啲老人家佢開始衰退，佢開始會覺得哎呀今日唔同琴日啦，咁一路向下坡走，到80到90咧又好唔同喎，係咪啊？我就睇住黎太啦、周太啦，佢哋踏入80之後，佢哋點樣開始慢啦？佢哋開始點樣喺落樓梯嘅時候咧，就震下啦，開始有啲嘢咧就力不從心啦。到90咧，我呢2年咧，其實唔止呢2年啦，呢10年應該話，我就睇住我媽媽由85到90，而家我媽媽96足歲。呢10年咧，我係即係喺佢旁邊一路觀察。我媽媽85歲仲探緊房嘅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而家我媽媽可以做乜嘢咧？我哋只可以即係我喺屋企咧，成日做人肉 walker 嘅，係我咁樣拖住阿媽，手臂拖手臂，然之後我到後行，佢向前行。3個月前佢仲可以喺屋企行個 L， 由個廳入我房嗰度咧，一個 L 型佢可以行3個圈，但係最近呢個月咧，佢只可以行1轉。有時1轉都行唔晒，淨係喺個廳。佢話唔好入個走廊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身體一路衰退。我想知道個電腦點樣搞法可以出嚟，揾人幫我搞個電腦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其實今日我好想俾大家睇咧，就話其實如果我哋講老人家，如果我哋講緊老人家，我哋呢啲嘅老人家佢係即係其實佢嘅人生去到一個階段咧，佢真係走下坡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有專家話俾我哋聽，25、30之後就走下坡。不過嗰時你唔會發覺嘅。我話俾你聽，50到60都未發覺嘅。而家我60咗啦，60咗之後咧，發覺未咧？我話俾你聽，我而家都未發覺，我只係發覺我記性差咗啫。體力我仲未發覺我差嘅。但係咧，去到一個階段咧，你係真係你睇住佢變。一個月一個月唔同，一年一年唔同，跟住一個月一個月唔同。呢個係老人家嘅情況。今日我哋知道香港，大家知唔知啊？香港已經榮登最長壽嘅城市，知唔知？知嘅舉手。唔係好多人知喎。我哋已經超前咗日本，以前日本係最長命嘅。香港已經係成為世界最長壽嘅，即係人最長壽嘅城市。男人咧有80點幾嚇，女人咧有86.7，平均歲數。所以我好想話俾在座弟兄姊妹聽，你要預計你可能有20-30年啦。係好似我咁，而家如果我同我媽咁長命咧，我60歲退休咧，我仲有36年足嘅，36年足嘅。我呢36年我要點樣做咧？我呢36年我會做啲乜嘢咧？或者我哋如果真係去到85，好似我媽媽85之後，佢唔可以行咁多，佢煮飯煮到87之後，佢連飯都唔煮到，咁啊到90之後咧，佢就坐咗喺度啦，要人服侍啦。咁呢啲日子我哋點樣過？好多老人家話俾我聽，我唔怕死，不過我怕病，我怕老咗，我又怕老人痴呆，係嘛？即係腦退化。我怕我坐喺度要等人服侍，拖累人嗰啲日子，係唔係啊？我哋後生都會驚㗎，唔係老人家驚㗎，係咪啊？
話坐40年喎，點坐啊？係咪啊？話俾你聽，而家100歲以上嘅人都有好多，我中心都有啲100歲以上嘅人，103歲佢仲嚟到我哋個牧區嗰度聚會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分分鐘60歲坐40年。不過今日我好想同大家睇一樣嘢，人可以咁樣睇，我哋到咗一個階段。就好似傳道書講啊，我到咗嗰啲咧冇喜樂嘅日子，我到咗嗰啲咧，我連我個手捉住個蚱蜢都冇力嘅時候咧，我就點啊？好凄涼係咪？我要仰望我嘅神啊！呢個係聖經話俾我哋聽。今日咧，我好想同大家睇一個題目，叫做咧福音盼望帶嚟嘅動力。人咧要有動力，佢嘅生命先會前進嘅。如果冇動力咧，就坐咗喺度。物理學嘅學者會話俾你聽，你要有一啲嘢推，有一個動力，嗰啲嘢先會碌會前進。佢會撞到一啲嘢，佢會彈翻轉頭，佢有嗰個即係力。乜嘢係我哋人生前進嘅動力咧？如果去到一個即係80-90歲，坐喺度，你煮飯又唔識，你即係出門口又要人拖，又要坐輪椅，自己又去唔到，咁嗰啲日子，你會覺得你可以有咩動力咧？你仲可以做啲咩咧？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原來我哋即係世人咧，會喺呢啲時間選擇咩咧？自殺。大家知唔知香港自殺率最高嘅係咩年紀層啊？係長者啊！3個自殺人裏面咧，有1個係長者。長者嘅自殺率咧，比青少自殺率高10倍。呢個係我哋城市嘅現象，因為香港嘅老人家其實好孤獨嘅，好寂寞嘅，因為佢哋喺屋企咧係冇人同你傾偈。就算我喺屋企，我媽喺屋企，我都唔可以成日坐住同佢傾偈嘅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好多嘢做，我要預備講章，我都會匿埋房，最多久不久咧出嚟啊，揾啲嘢佢食下咁樣，大家就即係有少少 interact。咁跟住我又會放低啲嘢入去做嘢。咁我哋香港人好忙碌，我哋照顧唔到啲老人家，所以老人家好孤寂。咁老人家我哋點樣過我哋呢啲好孤寂嘅生活咧？咁我哋翻嚟睇。今日我用歌羅西書嘅開場白，其實一個開場白嚟嘅啫。點解得3節開場白咧？今日我就用3節嘅開場白同大家講今日呢一個福音盼望嘅動力。歌羅西書咧係保羅喺獄中寫嘅書信。保羅咧佢未去過歌羅西嘅。佢寫呢封信嘅時候，佢未去過歌羅西。佢係靠乜嘢咧？靠佢一個佢帶信主嘅叫以巴弗嘅人。佢咧就係喺以弗所信主，保羅帶佢信主，然之後佢去咗歌羅西，就喺嗰度咧就傳福音，就建立咗一班信徒。咁咧就呢轉咧就啱啱係以巴弗咧嚟監獄探保羅。咁佢就話俾保羅聽，歌羅西啊、老底嘉嗰邊嘅教會咧，而家就遇到一啲衝擊啊！佢哋遇到一啲異端啦，遇到一啲猶太黨嘅嗰啲律法主義，又要佢哋守節期啊，要佢哋乜嘢，要佢哋行國禮啊。咁佢哋咧喺信仰上面咧受咗好大嘅衝擊，因此咧保羅就即係焦急，佢就寫呢封信咧就俾呢班歌羅西嘅信徒，亦都呢一封書信咧亦都俾佢哋傳閱喺老底嘉嘅教會。呢一封信咧最重要，佢係肯定呢一班信徒，佢哋曾經得着嘅，佢哋曾經咧經歷過信仰嘅。然之後，保羅就提醒佢哋，佢哋要堅固，佢哋要喺佢哋嘅信仰上，唔好俾呢啲外邊嚟嘅錯誤嘅嘢衝擊佢哋。佢哋要喺佢哋嘅信仰裏面站立得穩。咁信仰係乜嘢咧？其實喺保羅呢一個書信嘅開場白就講得好清楚。我哋睇一睇。我哋一齊讀呢3節。唔好啦，呢3節頭先和合本咧，我哋已經讀經嘅同我哋讀咗啊。咁我哋咧讀乜嘢咧？我哋讀呢個叫做呂振中譯本啊。我哋一齊讀呢個1、2、3。我們時常為你們禱告，感謝神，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父，
因為我們聽見了你們在基督耶穌裏的信心，以及你們對眾使徒的愛心，都因那這盼望這盼望呢，係你哋先前喺福音真理之道上曾經聽見過。保羅呢特別提醒呢一班嘅信徒，佢話你哋呢已經有乜嘢呢？已經有信心嘅。佢話我已經聽見你哋喺基督裏面有信心，我已經聽見你哋呢對眾聖徒呢有愛心。呢啲信心同愛心喺邊度嚟㗎？佢話係喺你哋曾經係喺從前你哋喺真道上聽見過嘅。呂振中譯本就話都因你哋點解有信心有愛心呢？都因為那給你哋存留喺天上嘅盼望而生，係因為你哋知道天上有盼望，係因為你哋個心朝向呢個盼望，以致你哋願意喺今生裏面呢，用你哋嘅信心同愛心去面對你哋嘅生活。我哋睇埋現代中文譯本嘅第5節，呢一度佢話呢，起初福音真道傳到你哋嗰度嘅時候，你哋就聽了這福音帶來嘅盼望，這樣你們的信心和愛心都是以那為你們保存在天上的盼望為根據。係啊，原來呢譯本係幫助我哋明白保羅呢幾句説話。保羅講緊乜嘢呢？佢話保羅就話呢，佢話你哋之所以有信心同愛心，係因為呢，你哋聽見咗福音，係因為福音帶俾你哋一個新嘅盼望，而你哋知道呢個盼望係存留喺天上嘅。呢一個就成為你哋信仰嗰個根基，成為信仰嗰個根據。今日弟兄姊妹，你嘅信仰能唔能夠堅持你喺衝擊裏面站立得穩呢？乜嘢係福音嘅盼望呢？咁喺哥羅西書裏面有嘅。咁我揀咗2節咧同大家睇。第一節咧係喺哥羅西書1章13、14節，佢話他救了我們脫離黑暗嘅勢力，把我們遷到愛子嘅國裏。我們喺愛子嘅國裏得蒙救贖，罪過得以赦免。嗱，乜嘢係福音嘅盼望呢？本來我哋就係死在罪中，神救我哋，將我哋遷在佢愛子嘅國裏。所以我哋有一個咩啊？將來我哋會返天國、返天家，與神進入上帝嘅國度嗰一個嘅盼望。21到22節，佢話你們從前與上帝隔絕，因着惡行，心裏與他為敵，但如今他藉着基督肉身嘅受死，叫你哋與自己和好，都成了聖潔，沒有瑕疵，沒有責備，把你們引到自己嘅面前。耶穌佢肉身嘅受死，將我哋與神和好，亦都與自己和好，讓我哋能夠過一個和諧、聖潔、無有瑕疵、沒有責備嘅一個嘅生活。神將我哋完完全全咁引到上帝嘅面前，我哋恢復同神嗰種嘅關係，呢個係福音嘅盼望。地上嘅人，冇信主嘅人，佢哋睇人生行到70，行到75、80，佢哋就會覺得點啊？冇前景。但係我哋基督徒咧，有冇前景啊？有冇啊？有，我哋有前景嘅，係咪啊？我哋有前景嘅，我哋嘅前景喺邊度啊？我哋嘅前景喺天家咯，係咪啊？我哋嘅前景喺天上咯，我哋嘅前景喺上帝嘅國度裏面咯。佢話咧，我哋已經有權柄咧，進到上帝嘅愛子嘅國裏面，呢個係我哋嘅前景嚟嘅。咁呢一個前景咧，保羅就話呢一個盼望咧，要成為你哋活在地上個信心、個愛心生活嗰種根基。點解我要過聖潔嘅生活啊？後生仔，點解人哋做得我唔做得啊？點解？係因為咧，
我哋將來都翻去見天父咯，因為我哋要翻去經過審判咯，係咪？因為我希望將來咧，我唔使咧俾上帝罰咯，我希望攞獎賞咯，呢個係我哋將來嗰個盼望。我哋老人家，我哋點解人人可以願捱？當我有癌症，當我有即係腳痛唔行得嘅時候，個個婆婆都可以坐喺度咦捱捱。我哋基督徒唔好咦捱捱，要笑口常開啊！點解？因為我哋明白呢個肉身點啊，一路衰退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好快見天父嘅時候，係咪啊？我哋盼望，如果我哋嘅眼睛係睇住上面咧，嗰個情況就唔同咗。咁下邊咧，我就引用幾個嘅例子。如果你堅心相信，如果你堅持呢一個嘅盼望，你今日喺地上所做嘅，將來喺天上攞賞賜。Rick Warren 我成日都會講佢，我可能喺呢度講過好多次。我成日引佢呢個例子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呢個例子。佢就話咧，女人懷胎10月，哇，鮮奶啊，咩啊？要俾好多嘢食啊！我唔知啊，要食好多嘅嘢係去補個胎啊。點解啊？係因為你希望 BB 健康，生出嚟嘅 BB 健康咧，咁啊點啊？佢就健康嘅時候佢就好臭啦，健康嘅時候佢就唔多病啦，健康嘅時候佢就做一個健康嘅人啦，一路成長好即係健康啦。好啦，咁佢就話咧，我哋同樣喺呢個地上80年、90年。我哋又要好好保養我哋自己嗰個生命喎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哋保養好呢個生命嗱，佢講緊保養呢個除咗肉身係主要係嗰個靈命啊，我哋要好好咁保養我哋嗰個靈命，要好好咁按照上帝嘅吩咐去行。點解啊？因為係為咗將來嗰千千萬萬年，嗰70年、80年嘅日子。我哋都好好咁保護個胎，將來嗰個永恆嘅生命，我哋要唔要好好保養呢？我哋要唔要好好過好今日嘅生活，讓我哋可以將來咧可以過得喺天上咧，我哋可以榮榮耀耀咁過天上嘅生活咧。好啦，咁信心，我呢度講信心對於我哋呢一班進入明天不會更好嘅老人，呢一班嘅年長者，其實信心係乜嘢咧？信心係要笑對艱難。你問我睇見阿媽艱唔艱難啊？我睇見佢艱難嘅，自己想做乜嘢又唔得。我媽好叻㗎，以前乜嘢都係佢搞掂晒嘅，但係而家咧，佢連揾件衫啊都係要我哋。着件衫都要我哋，對於佢嚟講，頭要去接受呢一個咁嘅現實咧，係非常艱難嘅。第一次佢入廁所，我哋要同佢搞嘅時候咧，佢好唔開心。第一次佢瀨尿嘅時候，佢發自己脾氣。我哋完全明白嘅。但係咧，而家已經慣咗啦。已經冇辦法啦，入片都入咗幾年啦。我哋俾啲紙尿褲佢着，好用啲。而家去廁所，我哋同佢除，佢就俾我哋除啦。初初唔俾我哋除。呢啲係已經即係真係佢哋係喺艱難嘅裏面，係面對咗呢啲艱難，過咗呢啲個關口。信心係乜嘢咧？信心係我哋要接受呢一個現實。信心係我哋知道，我哋喺上帝裏面，我哋呢個身體會衰退，我哋要笑對艱難，因為呢啲嘅日子會過去，因為呢啲日子會慢慢過去，我哋就會接近上帝。有一個人佢叫做加勒，我哋加勒團嘅弟兄咧應該好熟悉佢。佢係12個探子其中一個，同約書亞一齊咧有信心嗰個探子。不過佢哋就俾人累，嗰10個冇信心嗰個咧就累佢哋，冇得進入迦南。結果佢哋就喺曠野咧兜咗40年，兜咗40年，到約書亞帶領佢哋進迦南之後咧，幾年佢哋就開始即係平定到好啲嘅時候，佢哋開始分地。咁
咁啊，迦勒就嚟同約書亞講，佢話當年摩西咧就話呢一笪地俾我嘅，而家你俾我啦，我想去同嗰啲當地嘅人打仗。佢講咗一句好特別嘅説話，佢話咧：我感謝神應許，耶和華照佢嘅應許使我存活這45年期間，以色列人在曠野走，看啊，我現今85歲，我還是強壯，像摩西打發我去的那天一樣。我好想問大家，40歲嘅時候同45年之後嘅85歲，會唔會可能一樣呢？會唔會可能一樣呢？老人家答啦，會唔會可能一樣呢？你而家85歲，會唔會同40歲嘅時候可能一樣呢？我就話俾你聽，我而家62歲，同我34歲入旺浸嘅時候咧都不一樣。我今次去到愛鄰舍咧，好多老人家，我到而家2年啦，我都未識晒佢哋啲名。以前我聽一次我就記得，而家我聽10次都未記得，唔一樣㗎。不過點解迦勒可以講一句咁嘅説話？我同當年一樣呢，係因為佢對上帝嘅信心。佢唔係請英雄，而係佢知道面前我要做嘅嘢，我還是要做；面前我應該面對嘅嘢，我仲係要面對。我就依靠上帝嘅能力，我就去。我好想鼓勵在座漸漸年長嘅年長者，我都同你哋一樣漸漸年長啦。我哋都會面對到一啲我哋嘅難處，唔同嘅年齡階段都有唔同嘅難處。我哋要點去面對呢？就係我哋要接受我哋嘅限制，但係呢，我哋又唔好停喺嗰度啊！我唔得噶啦，我膝頭哥痛，我邊度都唔去啦。如果你75歲，你話我膝頭哥痛，我邊度都唔去呢？咁我就話俾你聽，你77歲就坐定咗喺度坐輪椅噶啦。你要用佢，佢仲未衰退嘅嘢，你要繼續用佢。迦勒佢未衰退晒。佢85歲唔會可能同40歲一樣，不過佢85歲仲係一個強壯嘅老人，佢就繼續面對佢嘅信心。我哋按着對上帝嘅信心，上帝俾你幾多能力，你就用盡佢，用盡佢嚇，聽唔聽到啊？用盡佢啊，唔好剩翻啲，因為你冇幾多噶啦。我哋如果能夠用盡呢啲嘅信心咧，我哋能夠保持我哋去到一個最好嘅狀態。今日我都喺度用緊呢個信心。我話俾你聽，我雙眼叉緊嘅。不過咧，而家我仲睇到你咧，我就要繼續做。我仲寫到講章，我要繼續講，因為我想用盡佢，用信心嚟到用佢。面對遲啲我都要面對呢啲艱難。不過而家其實我都一路面對緊嘅，係咪啊？不過我覺得我今日還可以嘅時候，我就盡量做。呢個係我哋要憑住對上帝嘅信，我哋咧努力去行。第二個咧係愛心。保羅佢話咧，我哋因為對上帝有信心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將來有賞賜，所以我哋喺地上咧，我哋會活得好嘅，會有。佢話你哋點解會喺地上有愛心咧？因為神將佢愛嘅生命灌注喺我哋嘅心裏面嘛，係咪啊？我哋信耶穌嘅時候，聖靈內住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嘅生命改變。我哋福音嘅盼望就係咧，上帝改變我哋嘅生命。呢度見到2隻蝴蝶，代表乜嘢啊？代表蛻變。以前佢係一隻毛蟲，喺罪惡限制裏面走唔到出嚟。但係當我哋信咗耶穌，我哋成為一個自由活潑嘅生命。我哋可以為主多做一啲嘅嘢。我哋自由，因為上帝愛我哋。上帝嘅愛喺我哋裏面，我哋能夠做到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嘢。呢個功課咧係要繼續學。最近我自己學習好多唔同嘅功課。我估唔到我即係退咗休之後，上帝仲俾新功課我學。呢啲功課唔容易學，不過咧，喺當中我體會好多嘢。我體會咧，
點樣同上帝即係交往。我體會咧，我點樣憑信，我即係放手俾上帝。呢啲嘅嘢咧，都係一個好即係唔係未學過嘅，係學過嘅。不過考試咧係一級深過一級嘅。其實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，你哋嘅人生都係咁。我哋面對嘅困難其實就係一個考試。你能唔能經歷呢個考試？你能夠經過呢個考試，你能夠同神去，你能夠按照上帝嘅心意去活好你嘅今日咧。你就會知道咧，你裡面嗰種喜樂咧，上帝話嗰個係一個出人意外嘅平安。最近我就經歷好多呢個出人意外嘅平安，就係原來你嘗試，你真係喺神裡面係完全嘅去擺上嘅時候咧，你就經歷呢一種嘅祝福。當我哋有上帝愛嘅生命，我哋嘅愛心會出嚟。你話我幾廿歲啦，仲有咩愛心咧？仲可以做啲乜嘢愛心咧？可以點樣表達我哋嘅愛心咧？聖經有一個人，佢個名叫做多加。我哋有個多加團嘅。呢度咧冇講多加年青定年老，不過估計佢都唔係好老嘅。不過咧好肯定，佢係同一班寡婦喺埋一齊。而且咧，好肯定佢係瞓身喺呢一堆人中間嘅。你如果從呢一個故事裏面去睇，所以我哋大多數人都估計多加都係一個寡婦，佢可能都係即係一把年紀㗎啦。佢喺度做乜嘢咧？佢將佢所有嘅去服侍佢嘅人群。佢唔係坐喺嗰度怨捱，我點解要死老公？佢唔係坐喺嗰度怨捱，我點解即係喺一個男性社會，一個寡婦咧，佢冇嗰個生活嘅倚憑，佢冇喺嗰度咁樣嚟到怨捱。佢聖經點樣形容佢咧？佢話佢廣行善事，多施周濟。呢個係佢，而且佢仲患病，甚至死亡。但係上帝祝福佢。呢一班嘅愛佢嘅人，亦都成為佢好好嘅幫助。佢哋揾彼得嚟醫佢，嚟到為佢祈禱，最後咧多加復活。愛心係乜嘢咧？愛心係你可以喺你嘅生命裏面去表達嘅。愛心使唔使一定要走好遠啊？我喺呢度咧，我想提翻吳玉葉姊妹啊。吳玉葉姊妹咧係一個即係我入旺浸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一個心臟病嘅病人。佢個仔同我講話：你同我幫手我媽去做手術啦咁。但係吳玉葉咧，佢喺團契喺我哋女傳道會得8個人嘅時候咧，佢一路同我一齊努力。我哋一晚有幾個老人家係一齊咁樣努力。茶點嘅時候，佢整糯米糍，佢整茶葉蛋，佢整好多嘢。有時我哋喝住佢唔好做咁多，佢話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做到。佢就做好多嘢。一個小姊妹，佢能夠為佢旁邊嘅人做好多嘢。佢嘅親家一個一個一個俾佢帶翻嚟信耶穌。呢個係乜嘢咧？係愛心，係佢能夠做嘅。我成日都同啲老人家講，你要有愛心，你要肯做嘢啦。其實80歲都可以做嘅。點解啊？你落唔落樓下平台啊？落唔落？落唔落做平台做下運動？落唔落？落，係咪啊？都落㗎嘛。平台最多乜嘢啊？平台最多乜嘢啊？老人家咯，係咪啊？嗰啲好孤獨嘅老人家，你陪佢傾下偈啦，係咪啊？嗰啲好凄涼嘅老人家，一講就流眼淚嗰啲，你點啊？你鼓勵佢啦，為佢祈禱啦，係咪啊？你將你嘅見證講俾佢聽啦，你將你好快樂，你經歷，你以前都經歷過困難嘅，神點樣幫你，你講俾佢聽啦。我好想去平台做工啊，不過我冇時間啊，而家仲。有時我行過我樓下，見到好多老人家坐，我話：我哋喺呢度開個教會咯。我喺嗰度開個教會都得，係咪啊？咁但係
我而家真係仲走嚟走去啊，我都冇時間落平台做運動，係咪？但係你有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可以做噶，弟兄們啊！幾多弟兄喺度聚到啊？唔係幾多男士喺度聚到？你知唔知啊？幾多男士喺度聚到啊？我成日話帶加勒團啲弟兄出去咁啊，油麻地啊，我哋去過一次啦，係咪啊？其實你可以去坐下㗎。我去坐就會俾人笑啊，我去嬲佢哋傾偈會俾人笑啊，佢哋叫我唔好啊。但係你係男士咧，你去啊，你去嬲佢哋傾下偈啊，同佢吹下水啊，為佢做啲嘢啊，得唔得啊？得㗎。老人家咪做老人家可以做嘅嘢咯，係咪啊？愛心你咪做你嘅嘢咯。再唔係再老啲點啊？好似陳太咁啊，日日點啊？揸住個電話啦。上帝俾陳太隻耳靈，佢可以揸住個電話。我媽就唔得，我媽耳聾。但係我媽而家可以做咩咧？最近嘅事啊，有親戚嚟食飯，我阿媽你祈禱謝飯。哇！佢唔單止祈禱謝飯啊，佢逐個逐個祝福啊！原來得嘅喎，原來佢好似我哋話腦退化，已經有時都講亂嘢啦，有時人都唔認得到，即係有時認到，有時認唔到。但係咧，原來祈禱咧冇退化喎，佢祈得非常好喎。咁所以周不時我哋就會話：阿媽你祈禱啦，咁樣咁咧就等佢可以去服侍人，可以去做佢能夠做嘅嘢。姊妹弟兄，唔好俾你自己覺得自己老啦，冇用啦，我咁就停咗喺嗰度要繼續做。我哋有呢一個盼望，我哋有一個最大嘅恩典，就係我哋係跨越死亡，係咪？我哋嘅眼睛咧係跨越死亡嘅。人驚唔驚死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好多人話俾你聽，我唔怕死嘅。不過咧，一到話，哎呀死啦，摸到一嚿嘢，即刻點啊？即刻好驚，即刻成個變樣。我見過我媽媽86歲嘅時候乳癌，我朝早摸到粒嘢，見咗醫生照出嚟，哇唔止一粒。本來禮拜一睇醫生嘅，嗰日禮拜五，我見到我媽成個樣都變晒。咁我話唔好啦，我哋去醫生私家診所嗰度見咗佢先啦，唔係掛到禮拜一咧就嚇死咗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嗱嗱聲去。我媽媽係基督徒，當佢霎時間要面對係咪癌症咧，佢都會面色大變。如果嗰啲冇信主嘅人點啊？嗰一剎那係好難捱噶，係咪我嘅死期到咧？係咪已經排隊排到我咧？我哋都會驚嘅，係咪啊？你話唔驚，去到嗰度埋邊咧，你就知我可能我都會驚。不過我哋會驚完驚定啊，係咪啊？基督徒我哋驚一陣間咧，嗰剎那我會驚。我雙眼壞嘅時候咧，查出嚟好差，我嗰剎那個心沉到落底。我話如果我3年盲咗對眼咁點咧？如果我未退休就盲咗對眼咁點咧？我好多嘢想退休之後做嘅，咁點咧？冇得做啦，我心沉唔晒。不過我3日，我消化晒呢件事，爬翻起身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相信，如果世界上有好多盲人，佢哋可以咁樣生存，我都應該可以。啱啱？神有冇力量可以俾我？如果神認為呢一樣嘢係我要俾我嘅，上帝派俾我嘅，我可能70歲我要盲眼，或者65歲我要盲眼。如果上帝俾我嘅，我相信咩？我相信佢會俾我力量經過。呢個就係咧跨越困難，就係我哋有嗰個盼望，我哋信得過我哋嘅上帝係愛我哋，信得過我哋嘅生命係喺愛子嘅國度裏面。我哋信得過呢一個盼望係幫助我哋跨越呢啲困難。如果上帝俾我哋嘅路係咁行，佢一定陪我哋同行。所以你問我驚唔驚？如果我哋從人嘅角度睇咧，會驚啊，係咪啊？即係你盲咗對眼，你真係乜嘢都唔做到啊！
但係喺我哋仍然要存呢一種嘅盼望，就係縱使上帝唔醫治我相信呢件事喺佢裏面仍然有佢嘅祝福，或者佢要差我去另外一個世界做另外一啲嘅嘢嚇，差我去另外一個群體裏面做另外一啲嘢，或者佢要用我一啲嘅新嘅經歷係去做一啲嘅嘢，我唔知道啊。如果我哋有呢一種嘅盼望，我哋可以前行。呢度有一個人，佢叫做西面，一個老人家，佢得到上帝聖靈嘅啟示，喺佢自己未死之前咧，佢會見到彌賽亞。佢好老啦，佢咩都做唔到，佢就喺嗰度做咩啊？佢喺嗰度祈禱，佢喺嗰度為以色列民祈禱，祈禱彌賽亞嘅降臨，等待佢哋所盼望嘅呢個榮耀嘅君王。佢就喺嗰度禱告，直至到有一日佢見到耶穌，嚟聖殿行國禮，見到耶穌嚟啦，佢就點啊？佢就開心，佢就話咧：我好開心。sorry， 我快咗。佢就好開心，佢就話咧：主啊，如今可以照你嘅話，釋放你嘅僕人翻去。因為我嘅眼睛已經看見你嘅救贖。嗱，弟兄姊妹，你見唔見到上帝嘅救贖？見唔見到？你見唔見到啊？你見唔見到啊？你經歷咗上帝嘅救贖未啊？如果你經歷咗上帝嘅救贖，你做咩要驚死啫？係咪啊？我哋邊度使驚死啫？死唔係一定俾老人家㗎嚇。我哋一個屬主嘅人，我哋經歷咗。佢話我呢個西面，佢話我見到你嘅救贖，我睇見你救贖嘅應許，我就已經可以安然去世。而我哋咧，我哋比西面更好，我哋係經歷咗耶穌基督嘅救贖，我哋唔使再懼怕。保羅佢話：起初福音嘅真道傳到你哋嗰度，就係聽見呢個福音所帶嚟嘅盼望，所以你哋咧，你哋嘅信心同愛心都係保存喺呢個天上嘅盼望嘅根據。有咗呢個盼望，我哋好好活在地上。今日活得好，將來我哋喺上帝面前就領賞賜。一齊讀呢一段聖經。我們既有這許多的見證人，如同雲彩圍着我們，當放下各樣的重擔，脫去容易纏累我們的罪，全心忍耐，不那擺在前頭的路程，仰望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。他因那擺在面前的喜樂，就輕看羞辱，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難，便坐在上帝寶座的右邊。耶穌嘅路都係我哋要行嘅路。我哋今日咧，我哋見到嘅，我哋亦都係要看見前面，我哋為我哋預備嗰個嘅即係喜樂，我哋可以咧好好咁生存落去，因為將來有一日，我哋都喺天上同主一齊分享呢一份嘅祝福。我哋祈禱，主耶穌，我哋多謝你。我哋身邊真係有好多弟兄姊妹，喺我哋中間有好多嘅老人家，佢哋嘅見證已經成為我哋嘅雲彩。我哋喺聖經裏面又睇到好多嘅例子，佢哋成為我哋嘅雲彩。主要係因為佢哋有耶穌基督你救贖嘅盼望，佢哋可以喺地上用憑信心、憑愛心活落去。主啊，我哋今日都祈求你，讓我哋一班老人家，我哋雖然身體一日一日衰退，但係我哋仍然存住呢一份嘅盼望，盡我哋所能去愛你，盡我哋所能嘅去愛人，盡我哋所能嘅，我哋去掌握上帝你俾我哋嗰份嘅信心，以至到我哋有力走落去。願主使用我哋，讓我哋每一個老人家都成為一個明燈，成為一個耶穌基督嘅見證人。願主祝福恩領，禱告感謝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，阿門。